咁文女因為可能大家係女仔，同埋大家會接觸好，因為女角色遇到嘅問題會比較近，係啦。咁大家會同埋，我覺得我有時我哋傾偈當中咧，覺得大家嘅處事方法或者有啲觀點都幾似，咁佢都係一個好有性格嘅人嚟㗎。咁我同佢都好傾得埋，同埋佢都係好樂意，完全毫無保留，即係唔會話大家你係後輩，我梗係唔會。佢唔會嘅嘛。佢係完全唔會，係好，佢又好玩得，又好樂意同你分享佢一啲經歷。譬如我之後開《萬王之王》，我又係做清朝宮廷，我第一次做。我之前問佢我要開呢個，因為拍金枝玉葉，咁佢做得好好，咁我就會問佢啲意見啊，佢又好樂意同你分享，咁好正咯，好正係咪？咁啊，王浩信都好正啊嚇！多謝喺兩個真係咁型嘅前輩面前冇失色喎，係冇失色，反而俾仲令人覺得你就有啲搶眼喎。真係多謝，多謝你咁講。其實我自己好多人同你講咗噶啦，即係個感覺，好多人同你講過噶啦，俾好多錢嘅。其實第一榮幸嘅，同兩位前輩合作，即係你話有冇失色嗰樣嘢，我其實當其時絕對冇諗啦，即係我淨係做好我嗰個角色嘅本分啦。咁但係你話喺呢個成3個月嘅即係拍攝影嘅過程，當然袋到好多錢落袋嘅。阿黃日華話佢都得閒指點下啲後輩嘅咩？有啊，唔係得閒，場都會即係喺我哋身邊支持。佢忙都會啊，係啊，即係佢去到今日、琴晚、前晚，佢都仲支持緊我哋。我哋喺個劇嗰度講佢嘅支持先啦，即係譬如有陣時我哋拍對手戲，顧之言佢會同你去練習好多次啦。係佢一嚟就對戲噶嘛，失驚無神對戲噶嘛。咁佢自己亦都有個強項，就係佢記性係超乎常人嘅。係，即係佢一晚譬如7場戲啦，即係可能我哋嘅聽眾朋友唔知道7場戲個份量有幾多，即係譬如一版 A4 紙滿晒字為之一版，一場戲大概2版至3版左右。哦，即係佢有20幾版紙。係啦，佢一晚7場戲，佢一本劇本冇帶過入廠嘅。其實7場你知都算少啊，有時10幾場。係㗎，即係平均係講。即係有30幾40張紙。係啊。OK。咁佢自己全部記得晒，咁亦都知道佢喺公餘嘅時候花咗好多時間去處理。佢唔單止記得咁簡單，佢仲記得埋對手嗰啲，所以佢會幫到對手，即係話你一陣嗰句其實你可以講文啲，係啦，咁樣就咁好啲出嚟嘅效果係咪好啲先？咁跟住佢即係做對手，佢會咁樣幫到我哋啦。咁跟住譬如好似有陣時，當佢唔使拍，我哋要拍。可能嗰一場對我哋嚟講好緊要嘅，佢無啦啦會出現噶，即係或者佢收其實佢可以收工，佢都唔走噶。係啊，係我直情話，哎呀你走啦，我哋 OK 噶啦，因為知道佢第日要開組，因為佢嘅戲份係99% 噶嘛。係啊係啊，史東 Sir 啊，係啊，咁變咗我哋就唔捨得要佢咁樣為咗我哋留低冇得休息咯，因為佢翻去仲要，你知道佢仲要記晒啲嘢喺個騎樓度吹住風咁樣去睇劇本，演住翻。係㗎，佢係咁樣，佢 set 我哋去過佢屋企，佢 set 好晒成個環境，呢個架撐呢個陣就喺度睇。係咩？黃日華嘅陣係點啊？胡定欣？暗噶，一盞白色光管嘅書台燈。冇睇過佢呢個讀劇本陣喎。係咩？點解你咁蝕底啊？因為我嗰晚掛住食咯，去打邊爐。係啊，我哋又佢話我平時就喺度睇劇本噶，喺佢間睡房出面嘅騎樓。係，咁佢話騎樓度睇。係啦，跟住淨係黑掹掹，淨係一支白色光管嘅書台燈。我諗可能因為符合翻佢呢個劇比較陰暗啲。佢下次做一個攞靈感，開心爸爸佢就喺翻廳度。咁有冇嗰啲茶具？好中意飲茶。有係啊，佢好中意飲奶茶。係啊，同埋佢好多即係唔同國家嘅茶具杯咧，咁幾得意噶。佢嗰個收藏係啦。咁啊好啦，阿史東 Sir 就咁樣嚟同你對戲啦。咁你真係首先你就要做好自己啦，黃浩信係嘛？跟住係啦，加多少少啫，就係佢前晚咁我爹哋即係講我爹哋走嗰場。羅樂林係。成場完之後嗰晚11點幾，跟住華哥無啦啦電話嚟，佢話喂，你要扮翻佢先得噶。跟住我係邊個啊？黃華，我係華哥，好笑嘅。跟住佢話OK 啊，有進步啊，做得幾好啊，繼續加油啦。咁我邊場可以咁樣好啲，咁樣好啲。即係佢到而家佢都仲會
即係當然係好 support 咯。佢好投入啊，係啊，黃日華真係投入到真係嚇死人啊！即係令到我哋後輩覺得有少少受寵若驚，但係亦都同佢嘅關係拉得好近。係咁，苗僑偉又點啊？三哥好唔同啊，三哥啊即係佢哋兩個如果燉翻遊戲人間啊，如果佢哋兩個燉翻雲係好 perfect， 係一個男人，一個太過遊戲人間，一個太過認真。我唔係話三哥唔專心做嘢，係佢嗰種好樂天、好開心嗰個性格咧，即係呢個係本身個質。本身性格，你點學點逼自己去做到嗰樣嘢都唔係。佢好好笑嘅，佢好好笑。阿三哥係好好笑。你見佢做訪問嗰啲咧，即係佢可唔可以認真啲啊？係啦，即係佢係同華哥喺度講笑，華哥可能好認真想講個劇情，但係三哥永遠就有呢種，佢喺度令到成個氣氛好舒服，即係大家亦都覺得輕鬆好多嘅。即係我哋有陣時工作亦都會好緊張啊，或者邊一場要喊，或者咩個情緒激盪啲，佢總能夠令到我哋放鬆啲嘅。咁做戲最緊要都係要放鬆。但係你又真係好難得一個咁認真，一個咁嬉戲，兩個做到好朋友，咁做咗幾廿年。你唔覺得啊？三哥好嬉戲，所以佢哋咪 friend 到要住埋一齊咯。係咯，隔離屋啊，隔離屋咯。不過你開心啦，即係佢哋兩父，即係同我哋一齊拍嘢已經開心，佢仲要撞埋劉德華。哦，係啊，我知啊，劉華探黃華班啊嘛，係啊，探佢哋班好開心咯。聽講你好瘋狂啊！我唔瘋狂，我係阿華哥、黃華哥，佢話：哇，我完全冇諗過你可以咁怕醜咯。跟住我話有咩冇啊？佢話：哇，你真係好怕醜。跟住我話：哦，咁好正常啫，係女仔見到劉華都係咁噶啦。做咗啲乜嘢咧？胡定欣當時我冇啊，其實可能因為佢哋覺得我平時好男仔頭，好粗魯。咁跟住我突然間見到劉華嚟就變翻個正常嘅女仔咯。你平時咧正常？即係我會係 hello 嗰啲咁樣。但係平時嗰啲我見慣㗎啦。所有女仔見到劉德華咧，即刻嗰個女性化嘅百分比咧，哇300咁樣加。小欣姐你都會啊？我冇喎。你冇啊？係啊，因為攬慣咗。我識佢好耐啊嘛。但係都會唔同嘅，你嘅心。你會變翻一個係我你啫，係咯，我連男性化都會變得女性化，即係好明顯你自己檢討下啦。你都喺現場嘅黃浩信，嗰日唔喺現場。哎呀，咁我就妒忌就得好緊要，得我影到咋？點解？得我同孫，因為嗰日排隊同阿劉華影相嘅。sorry 唔使排隊。跟住我哋喺江門嗰度做個 show 之後有一次，咁我同佢咧就都喺度啦。咁劉德華嗰日都有係個表演。係啊。咁亦都因為我自己本身亦都好欣賞劉德華呢個前輩啦。係。咁跟住劉德華就知道定欣好想同佢合。因為要講多啲，因為咧阿黃華咧佢真係太過關心我哋嘅嘢啦。佢咧我完全係冇同佢講過，佢已經知道我上咗江門，跟住話點啊喺邊啊開始咗未啊？我喺江門喎，我知啊咁樣。佢睇微博咧，跟住後尾佢話：喂，我華哥有你個 friend 啊㗎，我知啊咁樣。佢直情好似係啲高人啊，唔使出門口乜都唔知天下事。跟住後尾話你揾下佢咯咁啊。我話唔好啦，我話我唔即係唔想阻住人哋做嘢。咁我話因為大家都係做緊嘢。佢話唔緊要㗎，你行埋佢咯個。我唔係你，我話我同埋我都唔知佢認唔認得我。佢話認得㗎啦咁樣。跟住話好啦，我試下啦咁樣。我話揾到就揾啦咁。跟住收線，轉個頭佢喺微博度，我收唔到啊。原來佢喺微博度已經寫咗放鬆啦，我已經同佢交代咗，你直接你直接去交代啊，係啊，佢話我同佢單咗聲，你直接去揾佢啦，冇問題咁樣。哇，我覺得我翻嚟睇，我覺得好尷尬。人哋以為我你想點啊？胡定欣啲觀眾咧係瘋狂嘅，見到劉德華，所以佢一上台表演，佢要即係好快就離開嗰度。閃啊，快閃佢真係要。嗰一下劉德華望住定欣個眼神，有一種因為佢唱完歌，我哋因為 finale 嚟嘅尾㗎啦，咁跟住我哋出嚟一齊謝幕，咁跟住佢就逐個同我哋握手。同佢多2秒嘅即係眼神接觸。佢見到咯，佢話揸佢隻手。哎呀，咁就好冧啦。係好開心，不過係其實嗰陣時候我哋好想因為浩信上次又冇機會同佢影相，咁我哋其實想劉華哥可以幫我哋又宣傳一下，
睇刑警啊咁樣。咁就影咗啦，係嘛？係啊，我哋想去客串㗎。其實我哋當中同埋都好想佢可以為我哋唱呢個主題曲咯。唉，真係幾鬼開胃。11:29，我哋去咗廣告，翻嚟再同胡定欣同埋黃浩信傾偈。